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你收睇我嘅 YouTube channel 英國生活英語講正啲。我係 Man 啊，今次同大家講呢幾個生字呢。近排我哋聽到有啲學員呢，就好多時會讀錯啊，咁同大家一齊研究一下。OK， 如果可以嘅話呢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comment 我嘅頻道啦。OK， 我而家立即開始。第一個呢，我哋成日聽到呢一個字呢，就係講咩橋乜嘢橋，嗰啲橋嘅英文呢，就係 bridge，right？ 我哋正常嚟講呢，我哋呢就係讀 bridge， 係最重要嘅 R 音 bridge。咁聽到好多學員呢，佢哋讀唔到個 R 音呢，讀成咗變做 beach。咁我哋聽到呢都有少少愕然，因為呢 beach 呢係解第二個生字嚟嘅 ，right？ 咁如果係想發音正確嘅話呢，其實好簡單嘅。嗰個橋嘅英文呢，你可以幻想一下用第二個字嘅發音。第二個字例如話係可以用富裕啊，或者係有錢呢個生字呢，個發音呢係完全一樣嘅。富裕呢嘅英文呢就係 R-I-C-H rich，咁應該讀過中學小學喺香港嘅都肯定會識呢個字噶啦。OK， 富裕 rich， 咁如果讀到 rich 呢個音嘅話呢，喺前邊就加多個 B 音就已經完成咗嘅。所以正確嘅發音呢，橋呢就係 bridge。OK， 最緊要記住 R 音，唔好讀 beach。Right？ 因為點解啊？如果你讀錯咗嘅話呢，我哋呢就以為你係想講下一個生字。咁下一個生字係咩嚟㗎？下個生字呢就係 B-E-A-C-H， 就係解海灘啊。咁海灘同埋橋呢，其實兩個唔拉更嘅字嚟嘅。咁英國人呢，或者講英語嘅人呢，佢哋只係可以聽到你哋發音先至意會你哋想講咩嘅。如果你發音唔正確嘅話，佢就即係誤會咗你想講或者想表達嘅意思。Okay？ 海灘呢係真係叫做 beach 啊 beach。OK， 如果唔識海灘讀呢個字咧，沙灘讀呢個字嘅話咧，亦都好簡單啦。大家應該會識聯想到 E-A-C-H 呢個字啦，係咪 ？E-A-C-H 咧，其實咧就解每一樣、每一個、每一咁解 ，right？E-A-C-H 咧，我哋讀個 each 係拉長嘅音嚟讀嘅 each。OK，right？ 咁 E-A-C-H 之前咧加個 B 就話又係成功啦。each 之前加個 B 咧就等於海灘，變成 beach。Right？ 海灘 beach 拉長嘅長音嘅 beach 得唔得？咁下一個咯。咁如果有陣時咧，我哋聽到咧，佢唔識分長音短音啊。如果讀咗短音嘅話咧，就變成下一個嘅生字啦，就變成 B-I-T-C-H。呢個咧就一啲叫做粗口啦，或者係想講一啲唔有禮貌嘅關於女性嘅生字。Right？ 呢個字咧係短音嘅，長音嘅我哋就讀海灘
短音嘅我哋讀呢一個唔有禮貌嘅形容女性嘅字。OK， 呢個字嘅發音就係 beach，beach，beach 係好短音嘅。海灘咧就係 beach，短音咧就係 beach。Right， 咁想幫助呢個字點讀啊？正確咧，其實亦都係一個方法啦。睇到 ITCH 咧係一個生字嚟嘅，呢個生字係解痕癢啊。OK，itch 係解痕癢 ，itch。咁之前有加個 b， 亦都係成功啦，就變成 beach。Right， 亦都係啦，一啲小 tips 咁可以幫助到自己分辨到長音、短音或者係要加個 R 嘅音。下一個咯，就係最後一個啦。呢個咧係 BREACH，BREACH。呢個係講一啲違反啊，或者係背詞啊，或者係唔兌現嘅解釋。呢個咧好多時佢哋亦都係唔識呢個字咧，佢哋唔識讀啦。正確咧就係讀 bridge。OK， 同嗰條橋咧就好相似嘅。OK，bridge 違反一啲契約就係 a breach of contract， 屋契啊、租契嗰啲咧違反契約咧就係 breach of contract。咁呢啲字咧其實成年人咧一定要識噶啦，英文。咁點樣讀呢個字幫助自己去成功地去發音正確咧，亦都係一個小 tips 啦。後邊嗰個字 REACH 係解到達。OK， 係解 reach 到達 reach。之前加個 B 咁咪成功咯，變成 bridge。OK， 好啦，再講多次咯，重溫一下嗰條橋咧就係 bridge， 海灘咧就係 beach， 唔有禮貌嘅粗口咧就係 bitch， 違反契約咧就係 breach。Right， 大家不妨試下。OK， 如果有咩問題嘅話咧，可以send email 俾我啦，或者係留言都得。可以嘅話咧 like、subscribe and comment， 撳埋鐘仔，咁可以或者係睇翻之前嘅錄製咗嘅各種嘅 video， 可以幫助到大家喺英國適應到講多啲。最重要就係熟能生巧 ，practice makes perfect。OK， 今次同大家講住呢幾個先，咁下次再見。Alright，so see you later. Bye now.